好，咁其中一個 trivia 啦，就係呢套戲本身就個 title 叫做雞同鴨講啦。咁電影中佢都出現咗好多雞同埋鴨嘅一啲 motif 啊。motif 咩係 motif 啊？咁 motif 就係一啲重複出現嘅一啲 icon 啦，或者一啲 symbol 咁樣。係啦，咁呢套戲入邊啦，咁佢都最大圍就係一個燒鴨鋪啦，同埋炸雞店啦。哦，就係雞同鴨啦，不斷出係啦，現嘅。咁呢個最明顯啦。咁另外就吉祥物。吉祥物，佢哋着咗嗰套衫裝扮啊嗰套裝扮一個雞一個鴨咁樣又打交，係啊，咁就直接食正嗰個雞同鴨講嘅事啦。跟住另外啦，阿許冠傑喺中間剪彩嘅時候嗰度又講咗一句，真係雞咪都唔同鴨到，真係雞同鴨講啊！係都不斷出現呢個motif。係咁最尾就阿許冠文啦。